早晨，我哋又飛啦！今日飛北京，一家飛，有埋我個仔，啱啱 check in 完，而家係揾嘢食。哇！好快喎，超快喎，冇乜人。我哋出咗灣，有個傻婆揸住張紙喺度飛。有個傻婆揸住呢張紙接機，咩記者激㗎呢次？去到北京都要去山姆啊！我老婆買蛋糕啊，激死人啊！去參觀下北京嘅山姆有幾撚巴閉先，都係揾緊晒啲人錢咧，睇下，全撚部都係，又係全撚部都係車嚟嘅。買一盤滷味，呢個唔知咩名。我買回家。又話琉璃天光做早餐喎。呢度啫，呢度啫。係啊。唔知以為我哋喺度留屌呢度，咁留好多日添。同其他啲山冇得撚樣咯，兩層咯，好撚大啊，冇咩人咯呢度，幾好行。我仲第一次喺山姆試食到添，之前試食未撚試食過啊。今次嚟就係住呢度啦，3層高，跟住樓下有個仲有一層，呢個係第2層。屋企一入嚟，大門，經過個大廳，嗱我個仔喺度玩緊電話啦。然之後呢度係食飯嘅，通去大天花高樓底，廚房，呢個就廁所，我哋就瞓呢間。點解瞓呢間呢？因為係一出嚟就有個露台俾我哋食宴。跟住落一層就係下低佢哋嘅花園，我哋2晚都係喺呢度食飯。第1晚食烤肉，唔記得影，太醉。第2日尋晚就係食涮羊肉，正。然之後落樓下，又有個廳，跟住呢邊雜物房，嗱屋主嘅畫作，呢度又係廁所、書房。行返落山底啦，好多旅行團嚟嘅原來。我以為你話好多旅行團嚟啊！我哋呢個係3號口㗎啦，已經行得最少啊！人哋喺2號口行到3號口呢度出啊，會行到死啊應該。佢有幾個口啊呢度？你睇下，今日已經唔係假期啊，有一堆人喺個山上高啊！
上半部。我哋又嚟到第3個景點太連坪，飲咖啡食嘢。好似好有格調咁啊！個館頭啊，入去睇下咩料先。鱒魚，呢個鱒魚唔係雲南嗰邊嗎？好，不是，就是這兒的。那先放哪个后一块儿？这也有一个。那边特有意思。嗯，有一次我们在这儿晚上，要几张图啊？炒河粉儿。1天2天了。好大條魚啊！嗯。不貴，這麼多的菜。嗯，對。飲飽食醉，全部吃晒。老吳，這有你喜歡的牙籤，你要嗎？給我來一個吧。啲有冇食啊仔？好食。老婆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最好食係咩？蝦，嗰啲蝦好食喎，唔知點解。唔知點解。新鮮甜嗰啲蝦。外面風涼水冷，小橋流水，仲有個食煙位。睇下我老婆幾初乾。呢座喺出邊。我哋今日啱啱呢餐咧食咗900幾蚊人仔，好彩啊！佢哋都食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睇我哋兩公婆表演啦。咁啊大撚鑊！尋晚食燒烤肉，今日涮羊肉喺清真度買嘅。哇！自己透露，自己落醬，喺花園。對。然後先拍照。去你那邊拍，楊姐那個對。對，你在這邊拍。屌！食下飯，打緊邊爐落雨冚家產啊！OK，冇問題。個山嗰個遮漏水啊，仲要。然後下着雨，現在回也回不去。那也是楊姐家的院子。怎麼樣？哦。媽呀，胡哥啊！